好啊，寶覺小學同學會為你哋帶嚟一個好有趣嘅表演，但係咧，我怕你會俾失望。咦？點解你會咁講嘅？因為冇你最想睇嘅印度舞啊！其實呢個咧，我早已經知道啦。雖然今年咧我哋冇得睇印度舞啦，但我知道咧今年咧寶覺小學嘅同學咧，將會為我哋帶嚟一個全新而且好有趣嘅表演項目。
我有幾個心望咧，其實好期待就真啦。嗱，等我再介紹多少少俾大家知道啦。今次咧係由寶覺小學動感聲藝團表演嘅。寶覺小學動感聲藝團咧喺2014年成立，成員咧主要係小二至小四嘅學生。佢哋今年咧仲參加咗學校動感聲藝節，仲得到演藝組嘅金獎添。今次嘅表演咧，樂曲就叫做《樂遊動物世界》，主要作品嘅主要係有關世界各地嘅動物嘅飲食同埋生活習慣，透過有趣嘅聲響啦、節奏嘅鋪排，令到大家彷彿置身喺非洲嘅大草原、澳洲嘅森林、泰國嘅熱帶地區一樣。哇，金 Sir，淨聽你咁樣介紹咧，覺得好有趣啦！我哋坐喺禮堂咧，就可以感受到咧大草原動物世界喎，真係幾生命㗎！嗱，金 Sir，趁我哋而家仲有啲時間啦，同我一準備㗎，不如我哋又介紹一下乜嘢係動感聲藝俾大家知道啦。好啊，動感聲藝係一個嶄新嘅表演藝術模式，透過多元化嘅人聲啦、節奏、言語同埋身體嘅聲響嚟進行多姿多彩嘅演出。動感聲藝咧，要求學生咧全面投入同埋參與㗎，透過持續嘅訓練咧，培養學生嘅創意啦同埋團隊精神，仲可以加強自信心同埋專注力添。Miss Ma，我哋都介紹咗咁耐啦，我諗都係時候要請寶覺小學嘅動感聲藝團表演啦，有請。請。
會獻唱兩首嘅歌曲。第一首係叫做《慈母頌》，慈母頌嘅歌詞係提到世上嘅母親對兒女嘅愛係充滿住愛同埋關懷，不離不棄。呢種慈母偉大嘅愛係可敬嘅。第二首歌曲咧名為《Homeward Bound》，樂曲原創人嘅家人咧因為工作要離開自己嘅家鄉啦，所以又寫咗呢一首歌送俾各位暫別家鄉嘅親人。歌詞提到咧好明白咧思念家鄉嘅情懷，就好期待咧大家重聚嘅一日。我都好期待咧聲樂訓練班嘅同學表演，由於佢哋表演咧非常之出色，今年學校嘅表演咧已經安排到放學校。係啊，我知道咧其中一個演出咧就喺今年1月咧喺文化中心擔任奧運會成長世界多姿彩音樂會嘅表演嘉賓添。我諗佢哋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而家有請寶覺中學聲樂訓練班嘅同學為我哋表演啦。有請。
多謝寶鋼中學先學畢業班嘅同學。今日我哋畢業禮都已經圓滿結束。秩序18茶會，請